想同楊貴妃浸同款嘅皇家溫泉，又想住呢個唐風園林嘅別院，定係地標5星級酒店呢？波斯假期第2季西安篇嚟啦！今次波斯假期全部為你安排妥當啊！呢次我就揾勻西安各大頂級嘅酒店，反覆對比，精選出幾間最啱香港朋友品味嘅住宿。第一間就坐落喺華清宮景區入邊，呢度擁有6000年皇家桐園溫泉，43度嘅恒溫天然礦泉，每間房基本上都配有獨立嘅私湯，私密又舒服。房間入邊咧有個溫泉泡池，呢一個池夜晚7點鐘到凌晨2點，唔停咁樣出水，唔停咁流。咁呢啲溫泉咧最重要係乜嘢咧？就係華清池幾千年前咧楊貴妃同唐玄宗喺度浸同一條水嚟嘅。咁即係我哋浸下呢個溫泉水係帝王之溫泉，哇！呢個正啊！嗱，呢家咧參觀咧就另外一隻房，咁重點喺邊度咧？梗係講緊個溫泉泡池啦。咁你睇到溫泉泡池咧，真係好有氣氛嘅喎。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室外嘅，出到去一個小院子咁樣，一個室外嗰個氣氛滿滿，兩個人喺度浸下溫泉，啲水都會係流動咁樣嘅。酒店直達華清宮景區同埋長恨歌嘅表演場，呢個表演真係值得大家去睇，絕對係頂級體驗啊！選擇呢間酒店亦都係為咗唔使好似其他遊客咁睇完 show仲要坐好耐車返酒店，而第二間酒店仲更加便利，行路就可以過到去大唐不夜城、大雁塔啊！我揀嘅酒店唔係亂揀嘅，除咗夠靚，仲要考慮埋周邊嘅便利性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咧就會係睇到咩酒店啦？嚟到呢個華邑酒店度假村。咁呢間酒店咧係洲際旗下嘅酒店嚟嘅。咁到底有幾緊要咧？我哋入去呢度睇一睇，跟我嚟啊！入到嚟個大堂，你大家睇到，哇，氣派萬千啊，好有唐朝嗰個感覺，啲復古風好犀利，啲服務員咧都係着唐裝嘅喎，好特別。咁啊，大家慢慢睇下，呢度好出名嘅咧，就係我哋後邊咧就係一個好靚嘅花園、公園咁樣啊，喺度咧空氣都清新啲嘅。跟我嚟，唐風園林景清靜到好似古時宅院，仲有孔雀到處行嘅酒店，你哋住過未呢？好啦，依家入到房間，我哋參觀下先。成個風格咧好有呢一個唐風嘅感覺。窗台咧望出去咧就係先由我哋大堂睇到個花園啦。呢度每一間房都係可以望到呢一個花園嘅。第三間就係西安地標級嘅酒店，連住2晚唔使搬行李喎，仲有1晚特色嘅海鮮自助餐，高空區域仲可以360度飽覽城景，視野一流啊！嗱，入到嚟呢度咧，首先咧就係西安係13朝嘅古都，呢個電梯你睇下，哇，一路上去真係有13朝古都㗎，唔信你到時跟我哋美美假期嚟數下知㗎啦，一路過嚟。呢個似咩啊？羽毛啊咁樣咧，就係大鵬展翅喺13朝古都上邊振翅高飛，想感受下呢個酒店咁有中國文化、咁有中國風嘅，跟美美假期、波斯假期嚟西安玩啦！咁啊睇睇下，咁呢啲中國元素呢啲全部都有齊晒啦，可以睇到好闊落，有浴缸啦。好，咁望落去風景當然梗係開闊啦嚇，你哋大家睇到。做波斯假期，我從來唔馬虎。今次踩線，皇冠假日啦、威斯汀啦、麗思卡爾頓啦、索菲特傳奇啦、海悅等等眾多嘅5星酒店，我都逐一考察，就係為咗幫大家揀高質嘅住宿。想了解更多嘅行程、美食同埋景點，記住持續關注後續嘅更新。波斯假期西安篇一定不負大家嘅期望。